點知啊？話嚟㗎啦，話嚟㗎啦！放出嚟做乜嘢啫你啊？揾咧！你推開佢睇睇。就在沙發附近啊！唉，你都屎忽痕俾人，話嚟嘅你啊！完全都揾唔到佢依家。揾！隻小鳥唔見咗啊！死咯！依家點揾啊？我已經很明顯我要開會了。梗係啦，你個籠喺前面，梗係揾到佢威啦！你快啲揾啊你！你聽唔聽到聲啊？我完全聽唔到啊！媽媽，你媽你冇用啊！你等陣先，我叫哥哥上嚟啊！唔好嘈，我一班人唔好嘈，唔好嘈，唔好嘈，我一叫人上嚟。喂，你喺度做咩啊？你喺度做咩啊？行清下。哦，你行清下冇嘢啦，係咁啊！阿肥仔小鳥唔見咗，我入嚟喺度啦，叫一齊揾啫，冇嘢。係咁啊，嗌都冇人理㗎。媽媽，你媽啲冇用嘅仔，一齊揾都唔係點啊？你等陣先，媽咪執好度同你一齊揾。我話你㗎啦，真係。你餐你係放佢出嚟嘅，你放佢屙到寫張床度仲要，跟住洗被。真係唔話你又唔話你，話你又話你。他不會被我壓死了？壓死先睇喺度點壓死？咁媽咪執埋嘢上你揾，都煩到狗啦咁你人真係。媽媽不見了。我借買個隻咪嗲。啊？我也再買一隻。咁咪嗲。如果你找不到我今晚我就叫哥哥他們佢來找，找到我就給你送過去得唔得？都快餓死了。餓得死佢啊怕！不過唔知佢會唔會衫紮住真嘅咁多衫？你關你窗先。我關咗啊！媽媽你走啊！唔好嘈住，我而家睇有冇人先。你唔好嘈啊！喂，我打太平啊！哦，你叫佢上嚟幫幫手，叫你借上幫幫手，肥仔就真係欠啦。叫佢兩個上嚟。啊，拜拜，等下先，有人上嚟啦！你乾爹上來中啦，等一下。你咪喊啦！你契爺上緊嚟啊！你乾爺爺上緊嚟啦！你喊都冇計啊，主要係你咩都冇用嘅仔。你乾刀上緊嚟，乾刀，坐在這裡不要說，玩着手機先。我現在叫他們兩個上來幫你找。咁你揾啦，你揾到先啦，家仔。我叫你坐在這裡不要動，你把他壓死啦！我最多唔記得買個隻嘅啫，我冇乜嘢嘅我。我最多買個隻嘅啫，我冇乜嘢嘅我性格。佢啊，琴晚隻狗啊，有啊，即係 MC 啊嘴痕，咬落佢條尾度，打到 MC 閪咁，騎咗 MC 飛咗。即係做咩功啊？我都痛佢打 MC 你以為？阿間刀嚟緊啊，間刀，你喊都冇用啊仔！你喊佢唔識出嚟嘅做㗎係嘛？冇嘢嘛？你幫我唔該。喂，慘咯！我呢個啦真係仔，你買隻俾阿媽先。你唔想3蚊雞我添？你唔好嘈住啦哇！叫話間刀上嚟幫你揾咯。快啲啊！大佬佢一搭飛機喎，咁呢啲人上到嚟先得㗎仔，你盲蝦㗎嘛你？你冇嘈啊！唔見得隻小鳥啊！佢係咁嘅，佢好在乎㗎佢。我而家幫你揾喎，叫哥哥拉開呢度。冇啊！在下面冇啊！就在沙發附近。冇啊！嚇？冇啊！就在沙發那裡的呀。咁一陣我拉開佢就得啦。而家佢上緊嚟搭緊電梯上嚟，拉開佢咪得咯一陣。你喊乜嘢啊？係咪先？你拉開佢咪得咯，拉開佢啦。嗱我追開佢，冇喊。你再喊我就唔揾。又係你自己問題。係咪自己問題？你想嚟喂，想嚟喂，唔驚咪買嗰隻咯。做嘢啦，唔好做啊！你話呢度唔見拉喺度啫，你再喊就揾。拱開嗰張沙發佢啦。嗱，你隻小鳥唔見咗喎。我最多話唔見咪買嗰隻啊！行開唔好嘈，肥仔，而家都唔知飛去邊度，唔知有冇飛出去。冇啊！